Hello， 我係數學補習委老 Sir。呢兩日辛苦晒大家，考完中文英文咧，主要嘅筆試啦。我知有部分同學咧，而家可能係準備緊英文 listening 嘅。唔緊要，如果你而家係準備緊數學科嘅話咧，我分開兩類唔同嘅同學，我俾兩個嘅建議大家點樣善用最後呢幾日嘅時間。首先我哋針對嘅係目標諗住保底，即係 Level 3、Level 4求合格升大學嘅同學。呢兩日咧，我哋今日同埋聽日考 listening 之前，盡量操我哋嘅 Session A1 同埋一啲 Session A2 每年必出嘅短題目。OK， 咁然後考完英文 listening 啦，禮拜六嘅晏晝咧，你去睇一睇一啲 Session A2 比較難嘅題目，同埋一啲 Session B 咧每年必出嘅短題目。咁跟住去到星期日咧，再將所有 Session A1 同埋 A2 嘅短題目加 Session B 嘅短題目咧，再去重新去執一次，睇下有啲乜嘢大意錯，然後盡量去記低。咁考試嗰陣咧，就唔好犯嗰啲錯誤，得唔得？咁如果你係想挑戰下 Session B 嘅一啲中題目、長題目咧，譬如四心啊或者係 3D 嗰類咧，都可以嘅，留翻喺考完英文 listening 之後先，因為無謂想做一啲勁難嘅題目而影響到你 listening 嘅表現啦，係咪？咁以上咧就係 for 一啲如果目標諗住保底同學嘅建議啦。另一類就係你目標諗住攞5攞星嘅同學，今日同埋聽日將一啲 Session A2 比較難嘅題目加 Session B 嘅題目。你嘗試去睇一睇Session A2 每一個課題你可能會做幾年嘅 past tracker 啦。咁如果係 Session B 咧，我哋喺課堂都講過啦，你嘗試 long quest 寫翻個大綱出嚟，睇下自己寫唔寫到大綱，得唔得？咁跟住去到禮拜六嘅時間咧，考完英文 listening 之後啦 ，Session A 開始啦，所有課題你自己 run 一次，特別係針對短題目咧 run 一次就夠噶啦。將一啲 Session A1、A2 嘅短題目，你睇睇自己有啲咩大意錯，記低佢。咁跟住去到星期日嘅時間咧，就係我哋要全日去進攻 Session A2 嘅新題目啦，同埋 Session B 嘅 long crack 噶啦，得唔得？嗰幾個大嘅課題。OK， 咁呢個就係俾大家如果目標諗住攞5攞星同學嘅建議啦。各位同學加油！